哥哥，你等等我睇下係咪你老婆？係咯。喂，喂，你好啊，姐姐，你係同佢約咗上嚟，你先生約咗上嚟係咪啊？係啊，我都想解決咗，我都想借呢個機會解決呢件事啊，真係好辛苦。唔可以喊噶，我哋呢個直播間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就 cut 你哋兩個落去噶。呢個哥哥你係哎呀，我都同你講好多次咯，你唔去咪算咯，做咩喺度喊苦喊忽啫？我真係唔想同你繼續落去啦，我受夠啦，你唔好纏住我得唔得啫？係真喊嘅，你話假喊嘅，連埋你上嚟一齊喊啊！咁樣，我再平心靜氣咁同你講翻次，我應承咗你，你唔去就算。咁家下咧，你同我翻屋企好好地過日子，我唔逼你啦，得唔得啊？你想點啊？我唔會再信你噶啦，你自己數下，你逼咗我幾多次啊？我都同你講咯，我受夠咗呢種變態嘅方式啦。你哋等等我先，做乜鬼啊？夜色，想9萬年咯，你做乜鬼噶？你又記唔記得我啊？我等下先同你傾好唔好？你呢個勾三搭四個後生仔好唔好？得啦，發瘟嘅，今日咁多渣男連上嚟嘅，你講唔好意思，哥哥。我都話我唔逼你啦，佢依家就走上嚟啦，硬係咩變態遊戲啫？你開心噶嘛？變咩態啫？我唔會再信你噶啦，你睇下你，我身上嘅傷都係俾你打噶，你今次仲打到我隻腳都骨裂啦。如果係咁樣嘅，阿哥哥話你而家係暴力喎，你而家係暴力喎，我可以報案嘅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噃。我都冇用力，佢自己慣親啫嘛，關我咩事啫？咁到底咩事嘅啫？你哋咩問題啊？阿姐姐，你能唔能夠將呢件事講清楚啊？我當時講咗啦，我同佢即係玩啲 game 啫嘛，同啲 friend 一齊玩 game 咁啫。呢個阿姐姐，你嫁邊度嘅？個哥哥邊度人嚟嘅？我中山嫁廣州。姐姐，你唔好講你邊度好唔好啊？你咪執到咯，嫁俾我。你真係中山人嚟嘅？係啊，我中山石岐噶。我2年都嚟講你啊，嫁到過嚟。我生你個屎忽啊，山卡啦，你個發瘟啊！我頂你個肺啊！你嗰個男係咪變態？咪弱智啊你啊！有冇中山人連上嚟啊？連啲中山人上嚟啊！我就係中山噶。你中山邊度啊？神灣咯。你係神灣嘅，我連多個三角上嚟先。你真係石岐人嘅咩？係啊，中山石岐噶。石岐話耐啊，講係石岐話嚟噶。唔同班老友去食乳鴿撈翻嚟嘅啫嘛。你唔好噏呢啲啦。好巴閉嘛，人哋嫁俾你，人哋嫁俾你。好巴閉啊！人哋嫁俾你啊，都執到啊你。哎呀，我哋可唔可以唔好喺呢度講呢個問題啫？你都知道我哋咩原因喺一齊噶？他把口問你。我唔知點解當佢會睇啱佢嘅你。咁你係發生咗咩事啫？其實你哋講下咩俾佢走啊？係點樣噶？我都話咧，近排我哋兩公婆啲感情就唔係話咁融洽，咁我咪揾啲朋友傾下偈，跟住啲老婆換下，咁樣大家交流下咁咯。你講啊！咁啊，點不知佢嗱，佢之前明明應承咗我噶啦，後來反悔又唔應承喎。咁你知啦，我已經應承咗啲 friend 噶啦嘛。我唔該，你唔好喺呢度講啲咁嘅嘢啦，我哋翻屋企講好啊。喂，小賢。董叔仔你好啊。喂，你好。你又點樣啊？你又石 Kilo 嚟噶嘛？弘揚正氣。喂，小賢姐姐。係你有咩事啊？你有乜要講啊？冇嘢，我想評論下啫。你嗰度好嘈啊！呢個弘揚正氣。唔係好。係可能個風扇。你關咗風扇佢啊！我關個風扇先。快啲咯！真係仲講咗一句廣州人，廣州人好巴閉啊！真係。嗱，我哋唔好地域歧視啊！嗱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引起大戰嘅啦，我唔理你邊度都好，我哋針對呢件事，唔好針對地域啊！就是啊，睇醫生我兩公婆啲嘢有咩啫？我呢家講緊係話
我個老婆咧，佢原來應承咗，實牙實齒應承咗嘅，咁家下又反悔，咁我應承晒啲 friend，我冇面噶嘛，我做生意噶，你而家咁樣搞作，我以後點出嚟江湖行啊？變態嘅你，你咁就扭下啦，係等佢講下咩事先都未知係啊，你其實咩事嘅啫，姐姐仔？阿老鄉話你其實咩事嘅啫？我覺得我同佢過唔落去啦。點解其實係咩事？你話俾我知到底咩事？啱先佢講嘅係咩問題？咩換乜嘢？妻啦佢。哎呀，你唔好講咁多啦，同我翻屋企好好地過日子啦。以前佢話夫妻生活平淡，